今日同大家試呢部蓮花嘅 Emira 咧，就配咗 Benz AMG 嘅 M139直4 Turbo 引擎，再加埋嗰套8速嘅 DCT 半自動波箱。究竟呢一部4缸 Turbo 嘅版本會唔會好揸得過之前嘅 V6 棍波版呢？呢個4氣缸嘅 Emira Turbo 咧，其實佢嗰個外觀咧，同我之前試嗰部 V6 版咧係冇乜好大嘅分別。我哋今次試呢架咧，亦都係 First Edition 嘅特別版啦，首年嘅限定版，有好多專用嘅配件加咗上去啦。咁先講講呢部車嘅價錢啦。而家呢部車咧，2025年最新嘅定價咧就係1899000蚊，差唔多190萬嘅呢部車。咁而 V6 咧個價錢亦都係提升咗少少啦，去到1968000蚊嘅。兩架車個車價分別咧差唔多有69000蚊嘅。呢個車嘅重點咧就係配咗一個AMG嘅 M139 引擎啦，同埋源自 Benz 嘅8速 DCT 波箱啊。咁其實佢個 powertrain 咧同架Mercedes-Benz 嘅 AMG A45S 咧係相同嘅，但係咧個 power output 又有少少唔同啦。呢架車個 power output 咧就係360匹啦，同埋430個 Newton meter。雖然個馬力相比較 V6 版咧細咗40匹，咁但係呢架車個扭力咧比起個 V6 版仲多咗10個 Newton meter。咁0至100咧4.4秒啫，如果嗰架 V6 棍波咧都要4.3秒。好多人以為配咗4缸之後咧個車重就會輕好多，但係其實呢架車咧1446個 kg， 只係比較 V6 咧輕咗12個 kg 咁少嘅啫。呢個車嗰個內外包裝咧同架 V6 版差唔多。車身咧其實下半部分咧，車頭入氣口啊、兩邊裙腳同埋車尾嗰個 diffuser 亦都係一個亮黑色，車頂亦都係一個 gloss black 啦。咁車尾仲有一個 titanium exhaust tip。First Edition 標準就配咗20寸嘅 tiling 啦，配合埋呢個 Pilot Sport Cup 2嘅車胎 brake diff 咧，亦都係一個 floating 嘅設計啦。上到嚟依架 Emira 嘅 Turbo 咧，其實嗰個內籠 layout 同之前嘅 V6 版咧，基本上係一樣。車廂入到去咧，就見到一個12.3寸嘅數碼標板啦，同埋一個10.25寸嘅中控台 touch screen 啦。First Edition Pack 咧，主要多咗就係成個車廂都係 Alcantara 加呢個皮革包裝啦。咁仲有係一個12V 電動筒椅啦，另外仲有一個 KEF 嘅一個音響系統啦。主要唔同就係自動波棍呢個部分啦，咁呢度亦都係有 First Edition 個徽章，成個波棍係一個佢 unique 嘅，同 AMG 都係唔同嘅。掹落嚟就係D 波咁樣啦。呢個車其實有3個模式選擇啦，有 Tour 啦，有 Sport 同埋 Track。我哋而家先用個 Sport 去睇下嗰個表現係點先。即係好多人怕揸棍波咧，咁就係所以廠咧就推出咗呢一架4缸 Turbo 嘅半自動波版本，我估可以令到呢架車嗰個顧客層面再擴闊啲啦。唔算好快，嗰個推進力咧係唔夠 V6 咁快嘅，即係上到轉數之後，但係好輕巧咯，成架車個感覺。V6 版咧，我覺得有個重量嘅車，好似個 engine 擲得好犀利。但係呢架車咧，哇，好輕巧喎！一加速咧，同埋嗰個順暢感啊，即係嗰種力量扭力嘅一個銜接，相比架 V6 係正好多嘅。其實呢個 AMG M139 引擎同埋呢個8速 DCT 波箱咧，同架 A45S 嗰啲係一模一樣嘅，不過就係即係 Lotus 自己再調校翻嗰個 electronics 啊、電腦嗰啲啦。個 engine 個低轉扭力咧好強啊，430個 Newton meter， 你發覺嗰個throttle 嘅反應咧都幾敏感，4波3-4千轉一踩氣佢都好夠力，仲有啊嗰個放氣蛙到嗰個聲。喺波箱 auto 模式嗰陣時候，其實你掂一掂個撥片咧，佢已經自動轉入咗去 manual 模式。好快啊！呢個波箱正過之前嗰啲V6 自動波好多，好輕鬆啊！呢部車揸，即係個避震係硬啲嘅，呢個原廠配咗呢個 Bilstein 嘅避震咧，但係都可以接受到嘅。佢嗰個柔韌性係幾好喎。咁同埋最正係咩咧？呢架車係用hydraulic steering 嘅，就係用一個風油軚，好傳統嘅風油軚，所以佢嗰個嗰個軚感啊，嗰個轉向質感好好。即係嗰個 steering feel 咧，即係我覺得呢架車係贏晒好多 supercar， 即係而家好多 supercar 都用電軚啊，好輕啊。雖然呢架車配咗4缸 turbo 引擎，
但係咧其實佢個車重咧都唔係輕過架 V6好多嘅，輕12個 kg。我估因為都係嗰個8速 DCT 波箱咧都係相對地重，不過咧個12個 kg 輕咗落去個引擎嗰度咧，其實都有幫助到嗰個前後個重量分配可以更加平均啦，即係架車會 balance 啲。哇！好正嗰啲彎啫，喺呢啲彎你又會感受到嗰個輕量嗰個好處。哇！我覺得佢呢架車比起 V6更加正嘅地方係喺個彎中心嗰個表現。你唔覺得有一個好大嘅 momentum 除咗你出去？嗰架車咧，可能因為個 V6 計重啦，即係掟彎嗰陣時咧 ，V6 版本有一個重力咧向彎外邊拉你嘅車出去，但係呢架車咧完全係冇嘅，好貼服，成個係好輕巧，好似以前嗰啲 Elise Exige 咁樣。我估佢呢個就係呢架車最大嘅驚喜，好快嘅轉波，好快好順，亦都係呢啲新一代嘅 Dual Clutch 波箱嘅一個好大嘅優點。真係穩定得好犀利嘅，即係一來架車輕巧啦，二來嗰個操控好好咧，三來就係嗰個 Cup 2 胎咧，哇！嗰個 grip 咧真係好無敵。另外我中意就係呢架 Emira 咧，就係個 size 唔會太大啦，咁所以喺香港咧，我覺得都係即係適合嘅，即係喺啲比較窄嘅路啊、彎路啊。咁我哋而家試下 Track Mode。Track Mode 咧個標板成個咧都唔同咗，轉數標喺上面咧更加易睇得到。Track Mode 嘅啲力咧，我覺得差唔多嘅，同 Sport Mode 冇乜太大分別，佢多咗 Pops and Bangs 啦。咁嗰個 Throttle Response 更加快，我覺得。避震咧，因為佢都係一個 passive 嘅設計，所以就係冇變嘅。三波，哇！胎響都冇響，哇！一扭入去個頭真係快到咧，哇！我覺得係正過嘅 V6嘅，即係我睇好多嘅外國嘅試車報告啊、評價都話V6棍波好啲，但係即係喺香港呢啲路況，我覺得呢架車係絕對好過架 V6，即係唯一好少數我覺得即係自動波會正過棍波。4缸會正過6缸，但係喺呢架 Emira 咧就可以真係體驗得到呢一種感受嘅，即係揸過好多超跑咯。但係喺即係 Vehicle Dynamic 嚟講咧，哇！即係蓮花嘅汽油車，好似呢一部 Emira 咧，仍然係真係一個 benchmark。呢架車我唯一唔中意咧就係啲聲咯，始終都係即係冇之前 V6 Supercharge 嗰種結實啲、雄壯啲嘅一啲咆哮聲啦。正如架保時捷嘅718一樣啦，用咗4缸2.0同2.5咧，都係差好多啲聲個感覺。不過你講到力量咧，其實呢副計真係一啲都唔弱。我覺得喺4氣缸 Turbo 計嚟講咧，呢副 M139係真係正嘅，即係相對於其他，例如係嗰個 FL5嘅4缸 Turbo 啊，或者係福士 EA888啊，我覺得都唔夠呢副 M139嗰種爆炸力。呢副引擎配搭呢個8速 DCT 波箱咧，我覺得係天衣無縫。雖然蓮花咧而家推出咗好多電動車啦，不過我覺得咧，即係電動嘅蓮花都唔係蓮花，即係唯一係即係呢一架 Emira 咧，令我感覺到咧有翻啲即係蓮花傳統嘅 DNA。但係好多人會話咧，即係成200萬買架呢啲4缸 AMG 計嘅 Emira 係咪真係 justify 咧？但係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要睇下你自己嗰個情懷啦，即係你對於蓮花嗰個愛啊有幾深咯。你要知道佢個歷史，知道佢個賽車嘅 heritage 咧，你先會中意蓮花。即係蓮花係一個喺我個人嚟講咧，係一個都係一個夢想嘅品牌。